係Darwin Design 個負責人陳生，剛剛嚟到上水清濤苑280呎個單位度。呢個單位選用翻係中式風格，住戶係一對夫婦，所以選用翻一房一廳個間隔出嚟。嚟到呢個廚房咧，個設計咧，我哋選用翻係暗趟玻璃門做法，令到個廚房空間同埋個大廳空間感都好強嘅。廚房咧，我哋選用翻對角設計，咁同埋用翻係6個人升盤，俾個客仲用空間，可以方便洗嘢，同埋個升盤大啲。跟住咧，我哋個台面咧喺爐頭邊同埋升盤之間縫口，防止佢漏水，同埋美觀好多嘅。咁下櫃嗰度咧，我哋對開門嘅，仲用所有空間可以擺煲擺成。咁同埋上面個吊櫃咧，我哋都係有層板可以儲物嘅咁樣。同埋個廚房嗰個見光位咧，我哋選用翻啲特積磚咧，令到間屋冇咁悶咯。嚟到呢間房咧，我哋選用翻係3趟門長行玻璃個間隔，令到個廳光猛同埋空間感會強好多嘅。入邊間房私隱度好高嘅。嚟到呢個廁所咧，我哋選用翻酒店式風格設計。咁同埋始終廁所太細㗎啦，落平嗰度咧用翻推拉門，令到入邊個空間大啲，同埋沖涼舒服啲。今日介紹咁多先，有咩裝修疑問可以係 PM 我或者係 follow我哋。拜拜。